2025年8月起，港鐵商場連同協青社蒲巴舉辦社區唱將活動，公開招募青年樂隊組合，旨在為年輕人提供一個平台，發掘其音樂潛力。喺呢一度攞到呢個經驗，去到將來一定會有好好嘅回報俾翻你咯。可以 gather 到更加多人一齊玩，會令到佢追逐夢想嘅過程咧係開心咗。契機啊，俾我哋去跳出我哋5位嘅 comfort zone啊！我哋4個都好中意玩音樂嘅，要捉緊機會。最大嘅收穫係喺我哋平時同羅賓老師上堂嘅時候，佢教咗一啲我哋腦海中本身冇嘅 idea 俾我哋。港鐵商場搞呢個社區唱將活動啦，令普羅大眾認識到更加多香港新世代嘅音樂，揾到屬於我哋自己嘅嘢，亦都揾到大家中意嘅嘢咯。係可以真係同觀眾有一個深刻啲嘅交流，嗰個共鳴可以更加明顯。希望我哋可以跳出我哋本身4面牆嘅嗰間房啦，可以睇到一片新嘅天空啦。係一個專業嘅體驗，所以好開心有呢個機會。即刻成個自信咗添，爽啊！其實我哋想喺商場度出 show 好耐嘅，多謝港鐵商場。你6隊新世代嘅樂隊朋友，熱血汗水啦，同埋熱情嘅演出啦。得一個目標嘅啫，即係諗住 enjoy 呢個舞台。我覺得佢哋成長咗唔少嘅，感覺到佢哋好真係想喺音樂嗰度呢個路上面行得遠啲嘅，慢慢開始有咗壓台感就好啦。Good show！加油！Hello！